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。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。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我在遠走，為愛我的你卻願承受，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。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想到你的背影。你個衰婆，個個女離家出走啊！要發癲係嘛？我今日同你癲盡佢，我做埋導演幫你拍掟單家庭論場參賽，等緊你真人表演。Action！ 你好嘢，你兩個都唔好翻嚟！大好時機翻兜及時。喂，人哋啱啱先失戀咋，我咁成咗2日，我咪好衰仔？認真一句，有冇機先？打咗一陣啫，成個人腰酸背痛，不過出咗身汗咧，個人輕鬆咗好多喎。梗係啦，發泄完一輪啊，梗舒服㗎。推波就慘啦，俾我當拳把，搞到成個人腫晒啊！頭先佢任你打任你踢都唔嬲啦，所以我覺得咧，佢對你仲有 feel 啫。哇！你講笑咋嘛？喂，唔係喎，講真嘅喎，你知唔知上次天台你飲到咧斜晒嗰陣時啊，佢不知幾咁 care 你。唉，大家一時失意啫。唔係喎，嗱你話啦，尋尋覓覓，兜兜轉轉，原來最後發覺真命天子一路喺你身邊守候住，你話幾咁浪漫呢嚇？喂，你係咪睇得電視劇多啊？講啲嘢咁堆砌嘅啲劇情。喂，唔係喎，堆砌唔緊要，最緊要啱睇喎，你啱唔啱睇？算啦，我啱啱先俾人 hurt 完啊，個傷口仲揦住，再中個頭埋去呢啲咁嘅嘢度喎，唉，咪啦，我仲有成家人要睇住㗎，邊有時間諗咁多嘢啊？你唔好後悔至好。你就係緊張人，你緊張自己好過啦。喂，我好緊張，我好 care，個 plan 好晒㗎啦，我諗住一遇到個咧，我閃電結婚。哇，係咪㗎？係咧。我哋不如比賽睇下邊個揀得出先啦。輸咗嗰個要送婚紗俾對方。哇！呢個無聊兼且唔公平嘅遊戲，我好難同你玩㗎喎。你要結婚啊，何家寶隨時草你啦。黐線啊！你夠同阿推寶不打不相識啦嚇，有機會發展。有冇諗多咗啊？表姐，進攻收工啊？係啊，你咧？我去完中心打拳啫嘛。喂，聽契爺講，你唔係揸特別更嘅咩？收咁早嘅，仲買咁多芹菜做咩啊？好益啊嘛，翻工係緊要啊，但係陪屋企人一樣咁重要噶。而家啲細路啊，好識投訴噶啦。我個仔話成日唔同佢玩喎，仲學埋啲電視劇講啊，話遲早同我脫離父子關係。咁啊係啊，為咗賺錢錯過小朋友成長嘅階段喎，真係得不償失㗎。咪係咯，所以就早啲翻屋企陪佢咯，順便買定餸、煮定飯，等老婆翻嚟食咯。我表妹咧有呢個老公啊，真係幸福啊！有啲嘢唔睇緊啲啊，好易俾人搶走㗎。對唔住啊，我唔係話你同 Andy 啊。Andy，邊個嚟㗎？老婆，你唔係要 OT 嘅咩？係啊，見公司啲嘢做得七七八八，咁咪早啲翻嚟咯。軒軒咧？姨媽帶住佢去 supermarket 啊。呢條新裙好靚喎，新買㗎？係啊，買嚟聽日見客着㗎，靚唔靚？靚，睇嗰個價錢仲靚，最緊要着得好睇啫。呢份咩工啊？落咁重本裝身。咩姨我講咩啫？
我用自己錢買㗎，又唔係用你啲錢。你個客咩人嚟㗎？做啲咩生意㗎？總之就大客啦。唉，講你都唔明㗎啦。咁係咪同你老細一齊去啊？係啊，我都想有一日啊可以自己孭飛。你唔好淨係掛住上位先得㗎，要留心下人啊！留心啲咩啊？留心啲狗公咯。你老細個樣啊，雙眼斜中帶淫，整一墳場姑爺仔隔離㗎。人哋係正人君子嚟㗎，有 gentleman，先冇你講得咁 cheap。總之啊，防人之心不可無，我都係擔心你啫。你係擔心我咧，就唔該你賺多啲錢翻嚟，咁我係咪可以安坐家中做少奶奶咯？嘿，我都係講下啫，唔係怪你喎，當冇聽過啦嚇。冇啦，就嚟到啦。時間緊迫啊！陣間你老公打俾你話接你收工，渣都冇噶啦。佢今朝啊揸車上去大陸啊，佢今晚先至會落翻嚟㗎。佢唔會出嚟嘅咩？咁我咪話俾佢聽，我見緊客咯。佢咁蠢啊，講咩都送嘅啦。我都話你咁多個秘書入邊，你最叻又最靚嘅啦。咁做老細嘅有啲咩表示啊？咩表示啊？一陣你咪知咯。好衰㗎！知唔知揸車㗎？到啦嘛嚇！哎呀，唔俾人入嚟㗎！我又要借廁所。等，你當我開房啊？係。咁多間房入咗邊間呢？唔好嚟，逐間敲。送免費香檳嚟㗎。對唔住，搞錯房。送免費。你喺度做啊？我鬼鬼祟祟想夾嘢嘛？冇啊，大佬，冇啊嘛？我就打爆你隻眼！其實我係私家偵探嚟㗎，我幫個客查佢老公係咪偷食啫？我私家偵探啊！上個禮拜嗰個燕角打到變豬頭，你仲咁嚟啊？豬頭你班大散啊，阻住我做生意，搞到俾你投訴啊！咁你唔好意思啊，咁我下次唔會啦，我走先啦。走！我話咗幾多個就揼一個，今日你冇彩啊！佢哋請登正上佢啊，可可以繼續合作。我也是。趙先生，你要是有什麼問題，隨時打電話給我，我一定會為你服務。一定一定。合作愉快。再見。合作愉快。再見。再見。再見。關生啊，呢間只不過係一間普通嘅時鐘酒店，加按借成1000萬俾佢哋，會唔會冒險咗啲咧？用呢個價錢可以買到張蜘蛛網，都算係物有所值。蜘蛛網？舟山佢喺兩岸嘅人際網絡就好似一張蜘蛛網咁大，只要同佢搞好關係，生意就會陸續有嚟。老闆果然高瞻遠矚噃。不是啦，傾得成呢單生意，最緊要你喺度啫，同佢講下閩南話咁嘅親切感。如果唔係，佢邊有咁容易霸位啊？我應該做誒，我應份㗎。要你嚟擺咁嘅地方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難為咗你，下不為例。嗰個周生講嘢咁誇張啊，唔實地嚟睇過點得啊？不過好彩冇撞到熟人咋。撞到熟人啊唔驚啊，撞到你老公咁啊出事啦。Touch wood， 都係行快啲啦。翻嚟啦。你陣做乜嘢啊？嚇？好飽。你同人嗌霎打交啊？唔係，我睇到報紙有段新聞好勞氣嘅，唔小心冚親隻眼啫。睇咩新聞啊？睇到你咁眼火爆啊！個新聞話有個老婆好賤㗎，趁老公開工就出去偷食，俾老公撞破奸情。個老公扭起上嚟就攞把鉸剪，想去閹咗個奸夫，結果大打一場，齊送晒入醫院。唉，你話搞成咁有咩謂啊？不過女人立場嚟睇，可能個老婆好慘咧。有時啊，個老婆變心都係個老公逼成嘅。個老婆勾三搭四都叫慘，咁使唔使頒個獎去表揚下佢啊？家家有本難念的經，你要知幾多嘢啫？講咩都假，總之勾佬冇得原諒。你小心啊，睇住啊，唔該你。你咁嬲做咩啫？又唔關你事。喂，我今日去咗 shopping 買咗好多嘢，呢份送俾你㗎。做乜無端端送嘢俾我？你中唔中意？我揸的士嘅喎，
使唔使要打呔咁隆重啊？你送條士啤呔俾我仲實際啲。咁你有時都要同我出街噶嘛，唔執正啲啊，點襯得起我啊？即係嫌我襯你唔起啊！嗰單新聞仲話，嗰個老婆每次去完時鐘酒店啊，事後都會送嘢俾個老公嚟贖罪㗎。我今日先去完嗰啲地方，我先唔中意去。嚇？我去同老闆去同時鐘酒店個老闆傾生意啊嘛。喺嗰度傾生意？老闆知我識講閩南話，可以同個客同聲同氣，咁咪叫我陪埋佢一齊去咯。我啊，仲幫佢傾得成呢單大生意，佢都不知幾唔開心。我唔開心咧。啊！你話如果我再努力啲，分分鐘加個人工添喎。咁到時你咪唔使話得咁辛苦咯。喂，我都去沖涼先啊！快啲煮飯啦嚇，好肚餓。佢未知我跟蹤佢，專登同我報定案先等我唔會懷疑佢啊！又閩南話，又時鐘酒店，又送嘢俾我，有冇咁巧啊？中央街大把人食閩南話啦，使唔使揾我老婆啊？使唔使集晒個箍樣咁型仔啊？型乜鬼啊型？你隻眼做咩啊？我俾賊佬打劫，英勇抗賊搞成咁啊！爭啲壯烈犧牲啫嘛！我 call 啲兄弟幫你手，幫手捉奸就差唔多。咩話？你唔好諗咗隔離。我之前咧撞到揸綠的個行家，佢話佢懷疑佢老婆勾佬喎。哦，懷疑啫，咁都好啲。咁都好？喂，陸母移民呢家嘢唔係講玩，分分鐘搞出人嘅，唔好制添嘛。我知，我都係咁樣勸佢嘅。喂，其實兩公婆嘅嘢咧，有嘢應該開檔攤出嚟講，話千祈就唔好收收埋埋，擺喺心裏邊，唔攞出嚟見人。有好多嘢唔可以攤開嚟講啊嘛。你係聰明人，你諗得通㗎啦。我會勸佢㗎啦，我隻眼仲赤痛啊！我翻去拾咗佢蛋碌多次啦。仲唔落車？啊，揸得過癮，想揸多更咧。落都落咗啦，抽筋啊！喂，早響啊，梗係揼到過晒龍，搞到腳抽筋。如果揸得攰要落車唞下先得㗎嘛。得啦，哇！誒，揾陳醫生睇下。唔使，得。要㗎，你腳係揾食架撐，有事鬼可憐你啊！啊！小心啊！蛋治檸樂2份。哦，蛋治檸樂。有球技撐腰啊！芬姐兩母女就唔使怕潮髮記啦。潮髮記啊，真係冇腦㗎，家變都係佢自己攞嚟嘅嚇。人哋球記一支公，芬姐住喺佢嗰度，孤男寡女，你話佢搏乜啦？或者球記佢枯木逢春，行翻個桃花運咧？你兩個今朝冇朗口啊？把口咁臭嘅 ，Test 哥唔係咁嘅人嚟嘅。乜嘢啊？今朝係我親眼見到佢哋兩個攬到實一實㗎，仲有假嘅。遲啲啊，你講有叫芬姐度求數添啊！哇！外賣送檔住家送得唔得㗎？喂，咁我今日練拳練耐咗，煮唔切飯啊嘛，差唔多嘅啫，將就下啦。喂，你記住啊，千祈唔好爆響口啊！知啦，你同球叔對我哋真係好啦。上次喺 coffee shop 度鬧你，仲未同你 say sorry 添。有啲咁嘅事咩？我唔記得咯喎。你幾多歲啊？18歲咯，做咩啊？18歲個腦用嚟諗埋啲咁嘅嘢㗎？俾心機讀書好過啦，做人咧一定要向前看。知啦，我會向前看，考好個試啊！喂，你擺靚佢啊，我毀屍滅跡。嚟，小心小心。得。媽咪，你食緊咩事啊？快啲坐低先。冇啊，抽筋啫嘛，炒肉就冇事㗎啦。咦？啊，三餸一湯喎。係啊，我煮㗎。哇，菜魚肉好鑊氣喎。正啊你！啊，新親記啲水準真係唔錯。喂，使唔使下玩踢爆先？好好㗎啦，3餸1湯，我晏晝都食麵包㗎咋。誒，整碗湯先啦，冇味精嘅。係。哇，好得喎！梗係得啦。嘉女。喂，阿芬，你個衰婆喺邊度？踢屎疏！你講乜嘢？小心啊！死肥佬，扶穩啲啊！攬實佢咯！你兩個都未做過啲乜嘢嚟啊！你發咩癲啊？更富，成條氣足街都知道晒啊！衰話，你到底立咗我幾多身嘅貼佬？你唔好聽人亂講啊！出嚟鬧呢個鬧嗰個先得
潮發嘅，你老入咗 care 啊？你老婆如花似玉會中意我呢個肥豬肉？你病埋佢兩母女，仲唔係有企圖？如果婚期真係睺我，你要自我檢討啦，咪試住飲到踎晒上嚟亂咁啊！點解次次你都要搞到咁和嘅啫？你兩仔爺一擔擔，我要同你哋作結。哎呀，好啦！就係衰女包，你同你老母都係咁賤格嘅。你明知佢哋係你老豆嘅仇人啊，你仲黐埋去？我知，呢啲係陰謀嚟嘅，專登直逼我隻手，搞到我潮髮嘅冧洞，你就係勾我老婆大陸謀。哦，你個衰女肯定俾佢嚼埋啊！哎呀！你咁刮我！我哋兩話，我要打死你啊！係啊！你隻手啊，係人哋整到你咁嘅，但係你自己啊，之所以有今日，係你自己搞到咁樣樣㗎。我話你聽啊，你啊，醫生叫你做物理治療，你唔去做啊，隻手打唔到牛丸，你夾硬就去打，打到自己傷上加傷，鋪頭出咗事啊，你咩都唔理，喺度飲到一劈泥咁嘅樣。仲攞晒啲錢走出去賭，我話俾你聽啊！我哋呢度每一個人欠你噶。就算我點衰，你都唔可以同我死肥佬住埋一齊嘛！叫我點見人啊，西華！你見唔到人湊得過你啊！打女打老婆，我同你講，我要同你離婚。你同我走啊！爛屎嘅路，走啊！走啊！嚟緊呢個星期六嘅有機農莊參觀團，反而好踴躍喎。係啊，老人家重視健康食物係好事嚟嘅，係有得食有得玩嘅活動，老人家當然歡迎啦。校長，你不嬲都咁支持我哋協群中心。有啲嘢唔知應該同你講啊！係咪出年嘅經費仲未解決到啊？而家經濟市道咁差，好多人嘅身家都縮晒水啦。中心嘅營運開支不嬲都係靠總理同埋社會人士支持嘅。呢幾年咁多天災人禍，啲善款分薄晒啦，就算籌款都唔會籌得幾多㗎啦。下個月頭有幾條大數要找，總數超過80萬。我哋係非牟利機構，如果資助同支出唔平衡，我諗未來嘅營運會有困難，可能要 cut 服務。之前未開會話想同銀行借貸嘅，佢哋認為協群呢類中心還款能力低，遲遲都未有反應。不過有間規模細啲嘅都有啲眉目。關樹人個名咁熟嘅，校長乜你識佢嘅咩？我懷疑佢係我教佢個學生。唔該晒。高太，請坐啊。我以前做校長啊，叫我高校長啊。高校長，你係代表協群教育中心上嚟同我哋傾借貸問題㗎？係啊，協群咧係靠捐助營運嘅。最近經濟唔好，捐助少咗，財政咪出現問題啦。不過遲3個月有大型籌款活動啊，還款唔成問題㗎。我已經審議過你份 proposal， 覺得冇問題先揾你上嚟傾嘅啫。冇錯，我相信貴中心係有能力還款同埋符合借貸要求。但係問題係，我點解要借錢俾你呢？高校長？啲錢唔係我私人借㗎，係借俾協群中心㗎。問題出於你啊嘛，佢哋唔應該揾你上嚟傾嘅。借貸講求互相信任嘅生意，閣下連對一位學生嘅互信都冇，咁我點信你啊？呢單生意唔使傾㗎。關樹人，你年輕時咁任性，估唔到而家講説話一樣係咁冇禮嘅。校長，係你教我哋㗎嘛？君子應該要坦蕩蕩，冇咩需要隱瞞。要隱瞞嗰個係你心目中嘅品學兼優學生方成俊。當年嘅事，方成俊講晒俾我聽啦。佢覺得對你好內疚，校長誤會咗你，我自己都抱憾終生。
咁如果一日唔同你講咧，咁你就當冇冤枉過我啦喎。你根本就冇信任過我。咁啊啱嘅，喺你心目中，一位高材生講嘅説話，梗係比我哋呢啲問題學生可信得多啦。我唔係推卸責任啊！當年你係經常惹是生非嘅曳學生啊！你記咗2個大個啦，但係方成俊咧，佢就品學兼優。你眼中就只有好學生，你會信我咩？我都預咗俾你踢出校噶啦。不過點都冇諗過入埋教導所啫。我知道你以後日子都好難過。就算幾難過嘅日子，我而家都過咗啦。你知我屋企背景㗎？我老豆老母成日屋企家嘈屋閉，你見過佢哋嘅喎？佢哋識教我咩？反而我要多謝你嘅教導至啱，記我大個，踢我出校，送我教導所進修。我入邊終於學識點樣同人相處，要認清楚得罪邊一啲人係冇好日子過。我仲學識埋乜嘢叫忍讓啊！君子報仇，10年未晚嘛，校長。係我錯，係我令到你行咗好多難行嘅路。我終身搞教育，估唔到咁失敗。你原諒校長啊！我點解要原諒你啊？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我多謝你嚟唔切啦。如果我做咗你心目中品學兼優嘅乖學生啊，我今時今日點會咁嘅成就啊？開到呢一間財務公司，而家仲可以見翻一個向我低聲下氣 say sorry 嘅校長喎。我而家嘅心情都不知幾過癮啊！多謝你，關主任，嘥你咁多時間。再見。老豆，坐喺後面係咪零舍闊落、零舍舒服咧嚇？為安全起見，請勿聊乘客談話。校長等緊你喎，使唔使踩快啲啊？使乜急啫？又唔係趕住去投胎，喂，生命冇剔突㗎。而且沿途風景宜人哇，盡入眼簾一樂也。哇，跟咗校長啊，果然好有文采，出口成詩嘅話。所以唔好俾我扮薯對我外表呃到，其實我內在又好聰明。讚你2句啫，使唔使鬆毛鬆翼啊？喂，鬆毛鬆翼鬆得舒服都係高度人生哲學嚟㗎。其實咧，我同達叔傾過㗎啦，佢話最近咧的士啲牌價回咗少少，又有個行家肯4皮嘢讓架二手的出嚟。能力唔到，暫時唔好諗住啦。好似今日咁啊，覆診咗仲要錢，我仲年青力壯，啲錢咪攞嚟嘥咯。年紀大㗎啦，你講你啊？哇！我同你行出街，人哋仲以為我係細佬嚟添咋。你都捱咗大半世，係時候休息下㗎啦。如果唔係我累你嘅，你早就退咗休啦。閘住！要我退休咪即係叫我等死？點會啊！你大把節目啦，中意睇波嘅英超意甲啊，以後可以慢慢睇啦。中意食乜玩乜，中意釣魚嘅，咪約埋幾個老友去馬爾代夫一齊釣咯。我 check 過㗎啦，唔係好貴嘅，我請啦。佢都應該休息下㗎啦。到目的地啦，到時你哋可以品嚐啲新鮮嘅有機蔬菜，你哋話好唔好咧？好！
校長，你暈車浪啊？我唔係，我冇事啊。有記住關樹人嗰件事？我有負所託，始終講唔掂個頑皮學生。今日出嚟，大家一齊開開心心，有咩嘢咪放低先咯。點啊？咩話？你點做嘢㗎？我唔理你，同我搞掂佢。嚟慢慢下，小心啊！係啦，嚟婆婆小心啊！慢慢行嗰邊行啦嚇，係啦，慢慢。喂，校長，肥哥哥啊，你喺邊度啊？喂，而家喺啊，揸快轉頭，冇錯錯。肥哥哥，肥哥哥！老豆，老豆，定住啊，老豆，過白車啊，唔該，過白車啊，老豆，定住啊，定住啊！ Vivian， 幫我做一件事啊！先生，你唔入得去㗎。意外發生之後，肇事的士司機輕傷，後座乘客重傷，佢哋已經由白車送咗去急症室。現場環境咁偏僻，除咗個旅遊巴會落客之外，我諗都唔會有其他目擊者。 旅遊巴司機同埋工作人員當時好留心咁樣睇住啲公公婆婆落車，冇留意到事發嘅路面情況，直至聽到的士撞車先至見到。咁班公公婆婆咧？佢哋冇受傷，不過有部分受驚過度，已經送咗去急症室檢查。咁通知醫院嘅伙計 follow 未啊？心女最早到達現場，佢已經過咗醫院度落口供。架的士炒到咁金，我諗個乘客應該傷得好重。睇翻嗰度啲迫力痕啊！ 架的士應該大概6米度咧，就會撞去個旅遊巴嗰度。好在及時扭軚撞咗埋去咋。如果唔係，大件事。我老豆點啊？我老豆點啊？你冷靜啲先，手術進行緊，我哋會盡力㗎啦。你喺度等等先。家寶，你受傷冇乜事嘛？冇事。 老豆仲喺入邊。你唔使咁擔心嘅，肥哥哥一定吉人天相㗎。你乖，聽我話，坐低先啦，嚟。媽媽，孫女，冇咩事嘛？我全量快啲口供，有冇可以講講事發經過？ 我車老豆入有機農莊，途中有架黑色嘅 Flying Tiger 喺度啄咗我尾，啄咗好耐。當對面冇車嗰陣，佢突然之間抽頭過咗我，我踩迫啊！前面有架旅遊巴，跟住我扭軚，架車就咁失控撞咗埋。黑色 Flying Tiger。我當時坐喺巴士上邊，咁啱同肥哥哥通緊電話。 我親眼睇見嗰架車㗎。咁你記唔記得個車牌號碼？我真係認得架車㗎喎，不過我又唔記得個車牌。J27738。你肯定？我肯定。心女，一定唔好俾個真兇逍遙法外啊！放心啦，嫲嫲，我又點會放過啲不負責任嘅司機喎？一定炒到司機出嚟喎。
根據初步嘅口供咧，何球、何家寶兩父子都係今次嘅受害者，而疑兇咧就揸住 JZ7358黑色 Flying Tiger 嘅司機。但係根據現場初步搜集得嚟嘅環境資料，肇事的士喺現場留低咗非常明顯嘅過線剎車胎痕，呢樣對何家寶非常不利。何家寶講過啦，係因為個 JZ7358突然加速爬頭，佢被逼急剎失控，再扭軚避開旅遊巴落緊嚟嘅公公婆婆，所以先至會發生意外。根據資料顯示，何家寶咧曾經因為醉酒駕駛撞死個人，坐咗幾年監，放翻出嚟又涉嫌無牌駕駛。嗰單嘢咧，其實證實咗佢係無辜，個 case clear 咗㗎啦。但係我哋要考慮埋佢嘅背景、有案底呢啲因素。現場有一個急彎，唔排除有人揸慣快車，導致意外發生。就算佢嘅底花，都唔代表今次係佢錯㗎。好得，嗱你今次要仔細查清楚，睇清楚晒所有環境證供，先至下判斷。 Sir， 係查咗 JZ7358嘅登記車主，佢個名叫關樹人。OK， 咁就請佢同何家寶翻嚟協助調查。 Yes sir。飲杯嘢先啦。唔該。唔使。家寶，家寶，X 光點啊而家？仲有人？唔使擔心啦，契爺肥人有肥福，冇事㗎。係咯，test 嗰夠硬淨嘅。嗰度出咗名係砌車聖地嚟嘅，手臂彎位又多，收唔切油，好嘢啦，未出事㗎嘛。推部車住個老豆，點會同人砌車咧？就算啦，推保自己個人都唔會亂嚟啦，更何況，完全唔關阿 Turbo 事嘅，佢救咗好多老人家㗎啦，你哋唔好亂講亂估啦，盞令佢煩上加煩㗎咋。何家寶先生，推保揾你。我哋港島區交通部調查組嘅，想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一宗交通意外。何生，我老豆仲喺入面啊，我點跟你翻去啊？冷靜啲，我哋嘅公事公辦啫。推保，你跟佢翻去先啦。呢度有我睇住，有咩事我 call 你啊。係啦，你唔使擔心㗎，我哋咁多人喺度，我哋會睇住肥哥哥㗎啦。你要同警方合作㗎，諗清楚至俾口供，淡定，冇事嘅，靜啲嚟嚇。我睇住老豆。何家寶先生，根據你嘅口供，你話當時因為有架跑車高速咁喺你身邊駛過，而你為咗要避開佢，你所揸的士先至會失事嘅，係咪啊？冇錯啊！嗰條友揸住一架黑色嘅 Flying Tiger，車牌係 JZ7358。咁點解你咁記得呢個車牌號碼嘅咧？佢喺後邊係咁啄住我，梗係記得啦。咁你即係話你同佢練過車啦？咁當時車速幾高啊？喺佢抽頭冚埋嚟之前，我係有少少超速嘅。但係戳醒咗我老豆之後，我即刻收車，收到大約70度啦。阿 Sir， 係佢玩嘢先搞到我老豆入廠㗎，你哋去拉佢啦。今朝10點喺港島南區發生咗一宗交通意外。根據肇事司機講，喺架車牌號碼 JZ7358嘅黑色 Flying Tiger 跑車，引致呢一宗交通意外嘅發生。阿 Sir， 我諗你哋係咪搞錯咗啲嘢咁咧？關樹仁先生，請你照實回答。今朝10點，你究竟喺邊度？係咪揸緊車？嗱，我今朝9點零鐘咧去過南區，咁跟住9點10到又有事翻公司，咁我車已經揸翻去灣仔啦。係咪經香港仔隧道翻灣仔啊？本來就係咁行嘅，但我喺車度聽心機，佢話香港仔隧道塞車啊嘛，不過唔係改行大潭道咯。不過點解知去到灣仔度出事？唉，都係我自己衰啦，趕時間翻公司攞份文件，咁啊衝紅燈影快相，仲扣咗5分添。當時幾多點啊？咁我又唔 sure 啊，不過應該係10點05分之前。點解咁肯定啊？因為嗰盞燈距離我公司嘅路程大約1分鐘到，咁啊我吩咐咗我公司嘅職員 Vivian，咁啊10點05分咧就攞份文件落公司樓下俾我。咁我架車咧就啱10點05分到。你哋唔信可以問下佢㗎。你老細關樹人係咪今朝叫你拎份文件落去公司樓下俾佢？係。咁你見到佢嘅時候係幾點啊？我好準時，10點05分見到關生揸架車嚟到公司樓下。喂，關生。Vivian， 我車停咗喺便利店側邊，你睇唔睇到我舉起咗隻手啊？
我見到你啦，我而家過嚟啊！我趕時間啊，你窗邊嗰度攝入嚟啊！你肯定見到嗰個人係關樹人。如果你唔信嘅，可以 check 翻我手機嘅來電記錄㗎。根據呢批快相，證明車牌號碼 J2Z7358，今朝10點04分喺灣仔衝燈。我都話冇講大話㗎啦，阿 Sir。另外，你公司職員 Vivian 亦都證明，今朝10點05分你公司樓下出現過。拎住佢俾你嗰份文件之後，揸住個 J2Z7358嘅車離開。睇嚟我都唔使再解釋啦，係咪啊？你可以離開啦。唔該晒 Sir。關生，唔好意思，阻你咁多時間。咩説話？我做翻好市民嘅責任，警民合作啫。唔使望啦，查過啦，應該唔關 J2Z7358車主嘅事。點解啊？佢不在場證據。你肯定佢冇講大話？證據好充足，只一個原因就係何家寶講大話。我覺得佢唔會。彭 Sir 而家盤緊佢啊，好快會有答案。何家寶，我哋而家揾到新嘅證據，證明 J2Z7358喺案發嘅時候唔喺現場。你哋有冇搞錯啊？冇可能啊！一定係佢啊！我哋冇搞錯，你同個車主有仇啊？我梗係同佢有仇啦！佢搞到我老豆入廠啊！何家寶，我同你講啊，如果你再唔肯同我哋警方合作，我哋會考慮起訴你危險駕駛導致他人受傷。合咩作啊？根本就唔關我事！你哋冇屈得就屈啦！我唔驚你哋噶。我哋唔係要你驚，我哋有證據要你認。我知道危險駕駛導致他人受傷，你都唔安樂，因為車裏邊嘅乘客係你爸爸嗎？你收嗲啦！而家我哋先係受害者啊！翻轉頭告我危險駕駛，我冇嘢講，我要保釋。阿心啊，推保叫我嚟保釋佢，佢明明係受害人嚟㗎嘛，點解你哋要告佢啊？我唔方便同你講咁多，總之今次嘅 case 有啲複雜，佢可能會有麻煩。你一定要幫佢啊，得㗎。文女，你嗱唔同我搞保釋啊！我同佢哋講多咯，嘥氣，我要翻醫院睇老豆。你平心靜氣啲啦，咁老嘈幫唔到件事㗎。我有底㗎，係咪都俾佢哋砌㗎啦？但哥我老豆嚟㗎，我會唔會講佢去死啊？你嘈咩啫？呢個警局嚟㗎，我哋會查㗎啦。唔好衝動啦，契爺要你支持。食啲嘢。唔使啦，粉姐，唔該。要唔要？唔使啦，唔該。媽咪，個手術都做咗好耐啦。許醫生，我老豆點啊？病人腦裏嘅淤血已經攞咗出嚟，咁佢幾時可以醒得翻啊？因為佢年紀唔細啦，復原會比較慢嘅，要觀察一段時間。至於或者幾時會醒翻，暫時係未知數。醫生咁即係點啊？首先咧就要睇麻醉藥過咗先，今晚咧就好關鍵嘅。如果佢聽朝可以醒得翻咧，咁就冇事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諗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佢有可能以後都唔會醒翻，而變咗植物人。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幫到佢啊？依家最重要嘅就係病人本身嘅意志，其次就係家人同埋朋友嘅支持。老豆，唔好瞓啊，起身啦！今晚車仔同魔鬼啊！你咪話想睇住車仔點樣片死佢嘅？你瞓咗點睇啊？仲有啊，你咪話要去馬爾代夫嗰度釣魚嘅？你瞓咗點去啊？我仲有好多嘢想你同我一齊做。我中意你近我啊！我中意睇到你全個樣啊！你起身啊！你唔好瞓啊，老豆！你唔好瞓啊！起身。
點啊 ，Test 哥而家點啊？芬姐啱啱打電話嚟，話 Test 哥做完手術過咗危險期，不過咧就仲未醒。希望冇事咯，裝住香俾關二哥先。今日聽親啲電話都係問阿 Test 哥點。啲街坊啊、行家、熟客咁啊，個個知道 Test 哥出咗事，都唔知幾擔心。Test 哥人緣好嘛？人緣好有咩用啫？個仔唔生性嗰度死咧。推部手車撞死個人㗎，而家仲害埋自己個老豆添，唉！知唔係全靠 Turbo 啦，如果唔係前發記就唔使全家散晒。阿車寶，Turbo，媽，你冇亂講嘢啦。而家我哋個個都想阿球記大步攬過，佢係正一黑仔嚟嘅，成日都出事嘅。真係唔關 Turbo 事㗎，有人想爬佢頭，佢想避佢先出事啫嘛。咁啲警察咧拉呢個司機未啊？條友有不在場證據。希望 Test 哥快啲醒翻，還翻個清白俾你啊！成日都冇食過嘢，整兩碗魚蛋粉啊！唔該。喂，老婆，你做咩唔開電話啫？今朝識咗無神打嚟，話幫你老細去差館度做人證落口供啊，跟住揾你唔到啦，嚇死人㗎！可能喺差館搞一搞，唔記得開翻電話。喂啊，做咩事要錄口供啊？你老細出咗事啊？冇啊，老細俾人誤會，同今朝赤柱單交通意外有關。赤柱？咁你老細部車牌係咪 J27358？係啊，做咩咁問啊？阿 Test 哥就喺今朝赤柱單車禍受咗傷，而家醫院未醒啊！唔係啊嘛，不過呢件事一定唔關我老細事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有不在場證據咯。今朝佢揸車嚟到公司樓下，係我親手將份文件交俾佢㗎。你真係有親手將份文件交俾佢？喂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講大話啫，俾假口供犯法㗎。我老婆唔做犯法嘢㗎。喺同一個時間喺唔同嘅地方出現，你估識分身術啊？咁究竟邊個真邊個假咧？嗬？有前科㗎，如果再犯啊，就大劑啦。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怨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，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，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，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，我在原走。